Hello，大家好，又係我明擔任今集主持。今集我請嚟星級廚師任師傅，師傅你好。Hello，大家好。師傅啊，你上集就教咗大家整個海鮮醬油啦。咁我就上網睇下有咩海鮮可以符合到你上次教嘅海鮮醬油。咁就俾我揾到北極貝喎。阿明，其實你想我教你煮北極貝啫。煮北極貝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不如你同觀眾介紹下你對北極貝嘅認識有幾深先啦。哦，好彩我揾呢個北極貝嗰陣時候，我都揾到啲少少資料嘅。咁咧，北極貝就產地於加拿大離岸300公里，咁就喺大西洋嘅無污染海洋裏面生長嘅。咁佢肉質鮮味不在話啦，咁佢低脂肪，含鐵量亦都好高嘅喎。師傅，我盡咗力啦。阿明，都算你有做到功課啦。其實你對北極貝嘅認識咧，仲爭少少啊。北極貝咧，除咗可以抗衰老之餘咧，仲可以美容添喎。其實咧，北極貝嘅煮法就好簡單。咁我今次就為大家咧煮上2個北極貝簡單嘅小菜，一個北極貝刺身同埋一個蒜蓉粉絲蒸北極貝，希望大家會中意啦。好啦，師傅，咁我有口福啦。咁事不宜遲啦，我哋開始啦。我哋開始啦。好。今集我哋會教大家煮呢個蒜蓉粉絲蒸北極貝。材料有粉絲、約半碗油、3個蒜頭、芫茜嘅頭、4茶匙乾蒜、1茶匙半糖、3茶匙味極、3茶匙生抽同埋1茶匙魚露。粉絲大家要記住，攞熱水浸約5分鐘，之後再放凍水落去啤凍佢，因為咁樣粉絲蒸出嚟嘅效果先唔會乾唔會硬。咁以下我就會教大家點樣去調製呢個蒜蓉，做喺個蒸法上嘅用途。首先，我哋開火，油溫無需要太大，可以將火較細少少。我哋第一個步驟就係落油。落完油之後，我哋就落3個蒜頭剁出嚟嘅蒜蓉，然後倒落油入邊。呢個時候我哋要將火較細。再將蒜蓉爆至金黃，用慢火記住煮蒜蓉嘅時候，火無需要太過大，如果唔係就會好易燶。將煮至金黃色嘅蒜蓉熄火，我哋揾一個器皿裝起佢。
呢個時候，我哋要將蒜蓉同油擺喺一二邊，約5分鐘時間減溫。5分鐘之後，我哋就將頭先我介紹嘅材料芫茜頭剁碎、乾蒜蓉、糖、美極、生抽、魚露一次過倒入去攪勻。點解而家唔倒落去呢？係因為而家嘅油溫實在太過熱啦。如果你呢個時候將芫茜頭同乾蒜同埋將其他調味料倒落去嘅話，佢哋就會好快變色，蒸出嚟嘅效果就唔一致唔同味㗎啦。我哋再等5分鐘。好啦，大家等咗好耐啦。5分鐘之後，蒜蓉同油已經凍啦。我哋將頭先我介紹嘅材料全部倒晒落去。芫茜頭、乾蒜，其實乾蒜只不過係炸蒜蓉嚟嘅，喺一般嘅超級市場同埋一般嘅食肆雜貨鋪，大家都可以好容易買到，絕對唔困難㗎。糖、美極、生抽，最後仲有魚露。我哋倒晒啲調味料落去之後，跟住攪勻。攪勻之後，我哋就成功整到蒜蓉粉絲蒸嘅蒜蓉㗎啦。首先，我哋將粉絲擺上面頭，其實粉絲幾多係視乎於個人喜好嘅啫。鍾意多食粉絲嘅朋友可以落多些少。點解粉絲要擺底呢？因為我哋將織完筆記貝嘅蒜蓉同埋佢筆記貝嘅精華可以留喺粉絲下邊，咁大家食起上嚟啲粉絲就會特別有味道㗎啦。我哋將筆記貝攤開，將頭先調校好嘅蒜蓉慢慢筆上喺筆記貝上邊。如此類推，擺晒兩邊。將蒜蓉鋪晒筆記貝上邊之後，我哋將剩餘嘅粉絲擺埋上邊。我哋完成好呢個工序之後，我哋就要開始燒水。水滾後蒸約5分鐘時間。有好多朋友問師傅啊，點解你一開始教蒜蓉嘅時候你唔蒸埋水啊？因為我哋而家燒水呢段時間，蒜蓉先可以索喺筆記貝入邊，先令到筆記貝更加甘香。同埋我哋呢段時間可以預翻一啲葱花或者葱絲。好啦，水終於滾啦喎！水滾之後呢，其實大家要將個火呢較低少少。點解呢？當你放碟蒜蓉粉先蒸筆記貝嘅時候，唔會咁險啊！擺咗落去之後，我哋將火較翻大，蒸至5分鐘。大家等得真係好耐啦！5分鐘過後啦喎，我哋熄咗火先，我哋即刻打開蓋。呢個時候，相信大家都有預備啲葱花或者葱絲，我哋擺上去。
閂翻蓋，我哋焗佢約20秒左右。20秒之後，我哋打翻開蓋。大家見到嘛？葱已經入邊焗到完全熟透，我哋冇需要再落油，因為我哋教蒜已經落咗好多油啦。大家食得健康啲就冇需要呢個時間再落油，再落埋我教大家做嘅海鮮醬油，倒喺啲筆記杯上面。咁就成功㗎啦！師傅，我唔客氣啦，你睇住我食先啊！我少少粉先。點啊，明？師傅配合埋嗰個海鮮醬油，真好似出街食咁好味喎！我都話啦，簡單方便製作，屋企都做到大廚啦。好，唔講咁多啦，大家翻屋企都試下啦，拜拜。